多謝，我好希望大家都鍾意呢兩首歌。我記得我細個嗰陣呢，就係喺啟德遊樂場唱歌嘅。咁啟德遊樂場嘅側門呢，就係有幾間嘅戲院。當時呢啲戲院呢，都係做國語片嘅。咁我每次唱完歌，經過啟德戲院個側門呢，我就出去噶啦。咁戲院嗰度啲叔叔就非常之好噶，成日都請我睇戲嘅。我睇咗好多好多國語片，其中一套國語片對我嚟講呢係十分之深刻，因為套戲裏邊有好多首好好聽嘅歌。到後來我知道原來呢啲咁好聽嘅歌都係顧嘉輝先生輝哥所作嘅。咁今晚呢個時候，我就揀咗呢3首俾大家。